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，我最近屋企咧，我炒咗個人，個人話要我俾個印傭嘅 explanation 俾勞工處喎，我唔識點回。我啱屋企炒咗個印傭，嗰日我投訴我僱主，話我唔點解俾一個好適當嘅印傭版本印文嘅版俾勞工處。我話我唔同個印傭續約啫嘛，我使乜俾個印傭嘅文字嘅版本俾勞工處？我都唔明喎。嗱，題外話唔關呢件事，純粹個人突然間諗起啲嘢啫。即係其實勞工處係，如果我哋依足勞工條例，學校係有權去決定續唔續約，我哋唔需要去搞咁多小動作。如果學校係冇依足勞工條例去做咧，自然有個機制去投訴。係咪用一個英語版本咧 ？This is insignificant. Do you hear me? Insignificant factor. 繼續講下。